廚房都試咗啦，咁而家咧就未有煤氣，就未知道佢個煤氣有冇咩大問題啦。咁而家呢一個星盤亦頭先亦都有試過水啦，咁下低嗰啲五金啊、啲膠啊嗰啲都 OK 嘅。個洗衣機咧就着過機，但係咧就冇喐到，唔知係咪因為佢個水喉嗰度未開定點？呢個咧就可能到時要問一問管理處，因為有呢個冇說明書，我哋唔敢亂咁掂嘅。跟住呢度啲五金膠啊，下低入邊啊都冇漏水冇成嘅。咁呢個焗爐我哋就唔試住噶啦，因為佢呢個焗爐始終佢入邊有齊晒啲嘢，同埋入邊冇嘢咧，我哋都唔係好敢開機住嘅。仲有呢啲五金架啊，嗰啲頭先都 check 過嘅。雪櫃啦，雪櫃亦都有製冷㗎啦。冰櫃啦，冰櫃亦都有啦。另外就呢啲，啱啱亦都有試過個甲醛嘅，係合格嘅。佢啲櫃身嗰啲即係個甲醛比較偏低，即係可接受嘅。另外 MCB 頭先亦都有試過D13A 個跳掣會唔會 OK 啦，work 唔 work 嘅都冇問題㗎啦。另外呢度亦都試過去甲醛啊，嗰啲個甲醛指數都係偏低嘅。另外呢邊咧就係個抽油煙機條喉啦，就上到天花㗎啦。同埋個抽油煙機頭先亦都有試過係 OK 嘅 work 嘅，一打開佢就會有抽力㗎啦，同埋個抽力都唔弱嘅。咁而家試下佢抽力得唔得？以後係得嘅，再加落去 OK 嘅。跟住牆身呢啲都問題不大啦，少少有呢啲灰喺度嘅啫。而家就試個大門鎖嘅，有陣時咧佢就會有啲棘，同埋有陣時咧就閂唔實嘅。佢有陣時又鎖得到，跟住之後開門咧就會棘住，要拱一拱道門，跟住之後先至再拉到。我哋再試一次閂，都係唔夠力嘅，即係佢同埋佢亦都係會不停響啦，即係佢會鎖門鎖唔實啦。跟住之後咧拉嘅時候又係棘住啦，又要再拱一下，之後先再拉到嘅。咁呢個門鎖就係頭先講啦，閂埋佢有陣時都會響嘅，佢鎖唔到嘅。嗱又響啦，又可以打開嘅。佢閂過咧，仲要拉一拉，咁樣先至鎖得到嘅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開始試水啦。咁就試下佢呢一個，都要睇翻佢呢一個鎖啦，睇下得唔得啦。實嘅，跟住之後就開始慢慢試水。咁最尾就試埋呢一個車水啦。當然有好多污糟嘢啦。去水都 OK 嘅。
個去水就會慢啲啦。即係佢嗰邊咧就已經係清到七七八八，跟住之後咧就中間呢個位咧呢度咧就少少積水嘅，積到呢度。就去水就好慢啦。亦都係頭先亦都見到啦，有好多啲細粒嘅沙石啊，或者係裝修緊啲少少嘅廢料喺度嘅。咁出邊露台嗰度都試過晒㗎啦，就冇咩大問題。係唯獨嗰一行咧，呢一個位置咧，就要問翻管理處需唔需要即係用翻呢個漱口粉啊，即係或者填縫啊填翻佢嘅。因為呢度咧有條罅，亦都唔清楚咧佢係咪放後邊，即係冷氣機啊呢啲位置咧咁樣科水科翻出翻嚟呢一度咁樣咧。走水啊，定係點？因為頭先我哋都試過沖水咧，沖完之後咧就好多少少嘅碎沙石咧就係咁流出嚟，所以而家呢度咧都比較污糟下嘅，亦都係比較偏多沙石喺呢一度嘅。咁到時就可能要掃一掃佢啦，等佢乾咗之後，又或者就係叫佢睇下需唔需要填翻實呢一行。浴室咧其實就問題不大嘅，道門咧都靚嘅，都冇乜跡啊，佢係有啲啲嗰啲油漆，其實呢啲我刮得甩嘅，個問題收口都靚仔，問題不大，啲電掣都可以，都冇問題。咁跟住之後入邊咧就個台面啊、啲石啊佢都 OK， 跟住之後櫃底嗰度亦都冇滲水嘅。咁跟住塊鏡咧都係冇咩問題，入邊櫃身都係冇問題嘅，係唯獨呢一個位置咧就有少少膠色嘅啫。呢個就睇下佢會唔會嚟執佢啦。咁或者咧到時或者自己刮都得嘅。咁個座廁就呢個廁板同呢一個咧就有鴛鴦色啦。咁呢一個就睇翻佢個款係咩款啦，睇下到時使唔使換啦。但係其實問題不大嘅，都係新淨嘅。咁啲水咧就係佢而家可能鹹水嗰個水箱嘅問題，沖出嚟啲水都係黃嘅。咁可能就到其時耐咗就會清翻都唔出奇。咁地下咧地台都問題不大，都試咗水嘅啦，都係去水冇 OK 嘅。跟住個企缸個去水都冇乜問題，一定有少少積水，因為始終佢咧一定係格格咧呢一格一格呢啲咧就係防線嘅，咁佢有少少積㗎啦。咁跟住呢度咧就呢個邊全部空心嘅，就睇下會唔會換呢一嚿啦。另外就呢一件咧就都幾多空心位嘅，同埋呢啲係啊。仲有呢一嚿就再嚴重少少啦，係。咁另外咧就到呢一行。呢行就全紅，就都係空嘅。咁個浴瓶都試咗水嘅，都冇問題嘅，都防到水。不過始終呢啲位置咧，佢有少少高低咧，如果啲水太快嘅話，積聚咧都一定有少少流出去嘅，咁呢個就無可避免嘅啦。咁嗰啲防水條啊嗰啲咧都 OK 嘅，一定會有少少水出，但係唔嚴重，係可以接受嘅。咁呢間咧就係頭房啦，咁頭房嗰度咧都係多數都係啲油漆啊，好似呢啲咁樣有少少要執佢嘅啫，即係好似呢啲有一點啊，有個孔啊。有少少花啊，跟住有少少水痕啊、污漬啊，咁呢個掣面都平整嘅、靚嘅，跟住地台都問題不大，所有電掣都有試過電係可以嘅，咁亦都有平整嘅，即係平水嘅，咁亦都係油漆啦，都係多數都係啲油漆嘅少少問題啦。咁啲窗台石啊呢啲咧都靚仔嘅，冇咩大問題。咁啲係呢啲咁樣嘅。即係有少少粒，同埋有少少痕咯。
算靚仔嘅，套門亦都冇乜問題。啲門鎖嗰啲都靚仔，冇咩大問題㗎。跟住門框啊嗰啲都 OK 嘅，係最多有啲油漆，可能要刮一刮啫，不過都係好少嘅。咁就主人房啦，就多數都係啲油漆啊、牆身有少少花啊，或者油得唔好均勻啊咁嘅情況咯。咁電掣呢啲都平整嘅，都平水嘅 ，OK 嘅。套門咧都靚仔，真係唔錯。係唯獨有呢啲咧就少少油漆跡嘅啫，到時就叫佢可能會清一清都可以嘅。咁個門鎖嗰啲都試過係問題不大嘅。咁冷氣亦都試咗啦，都有有風出，亦都有製冷嘅，但係就我哋調節唔到溫度，咁到其時就可能要用 remote 咁樣再調節啦。咁牆身亦都係啦，有少少呢啲少少花痕啊，或者有少少污漬啊，咁到時就叫佢去執就可以啦。咁呢啲亦都係問題算不大。咁呢個鋁窗呢一個框呢一度咧，就有少少咁樣花嘅，睇下可能佢要揾啲清潔劑或者點樣睇下清唔清得到啦。同埋呢度有個膠面就有少少凹，咁當然呢個唔係嚴重嘅，其實整體嚟講算係就係 OK 嘅。咁跟住牆身呢啲啦，亦都係啦，多數都係啲油漆多啦。咁呢一個位置咧，就係主人房個電掣位嗰邊啦。咁因為地台有少少高低，睇下接唔接受得到。因為呢邊咧有高少少嘅，咁跟住之後呢邊咧就有少少低嘅。有時如果少高低，但係個問題真係不大嘅，就睇翻需唔需要執漏啦。呢個就係主人房嘅。